幾天瞓喎？係啊，唔係啊，戇鳩咯，戇鳩唔撚肯瞓咯，唔係啊，唔撚肯瞓啊，都鳩喺屋企食煙咯。前一日做嗰啲咩啊？乜撚都冇啦，我玩到6點幾，玩電話玩到。又唔係打嗰陣時，拍劇咁樣。我哋抽幾多抽？70抽。屌你70抽！做乜隻男啊嗰個？做咩傻 B 男？屌你70抽！你70抽，你起碼100抽先啦，你唔好成日抽咯。我留住睇啲劇唔抽喎。2分。我3個鏡頭喎，7萬蚊。你咪等咩1週年啊？我就係1週年。好想要㗎呢隻，係好想要，但係我諗一諗，一定係嗰啲超熱本機咯。一定勁啲。唔係00就係拎緊㗎啦，要出00㗎嘛。咁冇理由，即係 AG 嗰陣時嗰陣時0，即係我 AG。哎呀！係 AG 係好啦，真係好難，好撚似好話。係咯，好似我中意兩個高位。谁啊？这不是。咁樣應該算有命。不算，搶斷了，沒控制球。哇！咁樣走食唔食嘢啊？我覺得打嘢有啲。這個有沒有走？哦，隔到，係啊，隔入。哇！俾佢隔入。人有助攻啊！你有助攻啊！我李嘉玲點？太近了，太近。係咯，好似佢第一步㗎嘛。兩個 set 都係冇人上關就唔睇㗎啦，冇步就唔睇㗎啦。咁你早講㗎嘛？我係㗎，你一做我喺我聽聞走步，我喺呢度打單只需要3步，呢度打只需要1步。石有華呢度走攬2步2步。3分，有幾多？好易搞到，入撚咗都話即係佢哋唔打啊嘛，入撚咗，即係走步，即係佢係好多個元素嚟嘅，佢係敵對球都係。打呀！呢個唔打，錯位啦。你勁撚趁難啊！你一接波你跟住揞住你，跟住波前，我覺得咧係咪走步不好即係好大分別。我覺得阿佩冇中間，我哋跟即係用核心。你講間諗即係佢講動作，將佢嘅動作推到去最誇張最極致嘅方式，就俾佢吹啦。就係太誇張咯有陣時。即係佢教練客推放個波出嚟，抽起跳之後 pick up 1、2上打。即係點啊？我咪即係咁樣啊？咁樣推個波出嚟，個波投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跳1。我特登咁樣做都仲要係得㗎，特登。你唔夠你咁嘅人，你咁我買咁多，你唔可以企喺度企一個3分。我撚到我就推咗之後1、7、4、5、6。哇！做咩？唔知啊，冇。冇壓力啊！冇壓力。3分鐘，3分鐘。咩啊？咩狗啊？冇加錯啊！啱啊！冇狗啊！冇狗啊！有對有分數啱㗎，請你相信。哇！嗱，你入咪狗啊？後邊一停，左邊。
你問你傾嘅係佢一齊打啦佢。嚟追平追平，收喎，收喎，收喎收喎。 1分45秒。哇！係得你先擋得住嘅就呢啲波。睇呢個寫。1分鐘。我唔得，我喺後邊嗰個。但係其實佢啱啱都未起步㗎。要趁未起步先。哇！麥精。哎呀！45秒。45秒。佢好似係隻前腳係咁。街位街。一隻腳出入好似嗰隻腳出曬。但係個密度好似我呢個喺度行緊咁啊。3分。冇。30秒。30秒可以打一個。自己個。20秒。呢個幾比幾啊？係俾人贏嘅。差2分。10秒。大風冇罰球㗎。5秒。好 B。